大家好，又係我哋 P 爸爸嘅時間。咁今日想同大家講咩咧？就係我自己 P 爸爸嘅身體狀況。嗱，其實 P 爸爸都比較一個有運動啦，同埋都唔算話暴飲暴食嘅人嚟嘅。咁咧，因為啱啱之前裝咗個免費身體檢查啦，即係 CIC，俾一啲特別嘅工人咧，即係特殊嘅註冊嘅技術工人咧，就可以有個免費嘅檢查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我可以再分享翻俾大家喺資訊欄分享俾大家嘅，大家可以睇睇啦，或者有興趣去參加嘅。咁唔 check 唔知身體差啊，咁原來一 check 出嚟咧，哇，發覺咧嗰啲膽固醇爆晒標。咁其實咧都問過醫生嘅，咁我個膽固醇屬於都叫做接近係超高噶啦。咁我而家就要開始進行食藥嘅情況嘅。咁點解會咁咧？我就同醫生傾過嘅，咁我都講解下我日常嘅生活習慣啊等等啦。咁但係咧發覺咧，出事位咧，竟然係我都唔好覺嘅地方，就係 P 爸爸原來食好多麵包。有麵包咧，而家放嘅麵包咧，其實係對呢個膽固醇係極度之唔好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佢有好多啲反式脂肪啊等等咧。咁好多時候懶啊嘛，又忙啊嘛。咁 P 爸爸有時咧就會喺早餐咧都食麵包啦，係啦。咁lunch 嘅時間，咁有時真係要開會嘅時間嘅，可能都要幫襯呢啲快餐店啊、M 記啊嗰啲咧，都係買個包食就算。咁變咗咧，可能就因為咁咧，引致到個情況咧，都急速地變差都唔知喎自己，即係啲血其實好結啊，結得好緊要。再落去咧，實咧對個心都有一定嘅危險嘅。咁所以咧，P 爸爸喺而家咧，即係由同大家做呢個翻開車，就應該會盡量控制翻嗰個飲食啦。咁我嚟緊咧就想睇下有一系列嘅。試下米步減肥啦，健康嘅嘅運動啊，或者飲食咧會同大家 share 嘅。如果大家支持我嘅，俾個 like subscribe 我啊，咁啊一齊睇住我有冇咩特別好嘅變化啊。咁如果大家咧，其實到咗咁上下年紀，就35歲以上咧，咁都建議真係做翻個身體檢查穩陣啲嘅，係啦，因為我都本身以為自己好健康，因為我有做運動，又叫做唔係暴飲暴食嘅人啦，亦都少北上嘅，而家真係好少北上嘅，所以亦都唔話食好多啲化學元素啊，但係估唔到嘅出嚟結果係咁，咁大家唔好高估咗自己健康，低估咗自己嘅可以改善嘅能力咧，係即係我知有啲朋友都話，誒唔驗咪冇事咯，咁但係到時有事嘅時候就麻煩啦。好，咁我哋呢段片咁多，我想大家俾個 like subscribe 我哋支持下，邊個爸爸點樣去減呢個膽固醇，尤其是壞嘅膽固醇，我好需要支持。我哋邊出，拜拜。